諗到喎，就係如果你係一個 mutant 啊，你係個變種人，你會跟邊個咧？你會跟 Professor X 啊，定係磁力王咧？嗯，阿胡迪，其實我係會胡迪跟你有咩能力先啊？哇，揀咗變種人先搞嘅。能力先啊好，咁我就係梗係 Quicksilver 啦，係啊。 ！OK，咁你跟你跟邊個？你即係你 buy 邊套多啲啊？其實我係 buy Professor X 多啲嘅，即係同啲普通人類合作啊咁樣。因為其實即係佢係嚴格嚟講可以話係拖延嘅一樣嘢啦，但係佢係一個哲學，就係佢仍然抱住希望咯。就算係九死一生嘅路線，我都選擇去避免任何衝突咯，即係或者同人類和解咯。因為唔想，因為其實係一個道德 L 嚟嘅，係咯。所以之後嘅 Professor 佢咪 X 係你講佢嘅